因着我哋在天家裏邊乃是一家人。今天早上，讓我哋準備我哋嘅心，我哋應當如何嚟敬拜他呢？應當以心靈誠實嚟敬拜他。感動舉手，我哋舉手；感動跳舞，我哋跳舞；感動我哋歌唱，陶醉在聖靈嘅運行當中。我哋即管去在主嘅裏邊，我哋自由嘅嚟敬拜他。Amen。不分誰坐在我哋嘅旁邊，我哋深信今天早上，當我哋敬拜，心靈誠實敬拜，每一位必會經歷聖靈奇妙嘅工作在你嘅身上。弟兄姊妹準備未？準備咗 Amen， 一齊說 Amen。好，呢個時間交俾阿平，今日帶領我哋進入呢個讚美敬拜裏邊。Amen。Shalom， 弟兄姊妹，大家早上好，好唔好？讓我哋一齊站立，預備我哋嘅心嚟敬拜我哋嘅上帝。好感謝主俾我哋一個美好嘅星期，祝福我哋，保守我哋每一個人都健康嚟到神嘅家。好唔好？讓我哋一齊開始嘅禱告。哈利路亞！慈愛的阿爸父神啊，我哋滿心感謝你。主啊，你係信實嘅，主啊，你係永不改變嘅神。主啊，你係昔在今在永在都永不改變嘅。主啊，我哋將今日嘅主日完全嘅交託。聖靈啊，我哋歡迎你在我哋嘅當中大大嘅運行。主啊，敞開我哋嘅心。主啊，叫我哋一切嘅憂慮都放低。今日單單嚟到定睛仰望你，嚟舉手嚟到讚美你主，因為你是配得嘅。哈利路亞！我哋將以下呢個美好嘅時間完全交託，奉靠主耶穌得勝嘅名祈禱。阿門！哈利路亞！哈利路亞！讓我哋一齊拍手嚟讚美我哋嘅神。這是耶和華所定日子，神的兒女當歡呼喜樂。耶和華已戰勝仇敵，戰勝仇敵，全地大聲歡呼。這是耶和華所定日子，神的兒女當歡呼喜樂。耶和華已戰勝仇敵，戰勝仇敵，全地大聲歡呼。耶和華是我力量，我心中一切的盼望。耶和華是我的詩人，又是我的拯救。神子民行走全地，把好消息宣告你的名，要舉得勝的旌旗，我們稱謝你，你是我神。這是耶和華所定的日子，這是耶和華所定日子，神的兒女當歡呼喜樂。耶和華已戰勝仇敵，戰勝仇敵，全地大聲歡呼。這是耶和華所定日子，神的兒女當歡呼喜樂。耶和華已戰勝仇敵，戰勝仇敵，全地大聲歡呼。耶和華是我力量，我心中一切的盼望。耶和華是我的詩歌，又是我的拯救。神子民行走全地，把好消息宣告你的名，要舉得勝的旌旗，我們稱謝你，你是我神。這是耶和華所定日子，神的兒女當歡呼喜樂。耶和華已戰勝仇敵，戰勝仇敵，全地大聲歡呼。這是耶和華所定日子，神的兒女當歡呼喜樂。耶和華已戰勝仇敵，戰勝仇敵，全地大聲歡呼。耶和華是我力量，我心中一切的盼望。耶和華是我的詩歌，又是我的拯救。神子民行走全地，把好消息宣告你的名，
高举的神的旌旗，我们称谢你，你是我神。耶和华是我的力量，耶和华是我力量，我心中一切的盼望。耶和华是我的诗歌，又是我的拯救。神子民行走全地，把好消息宣告你的名。高举的神的旌旗，我们称谢你，你是我神。耶和华是我力量，我心中一切的盼望。耶和华是我的诗歌，又是我的拯救。神子民行走全地，把好消息宣告你的名。高举的神的旌旗，我们称谢你，你是我神。我们称谢你，我们称谢你，你是我神。再来一次，主，我们称谢你，我们称谢你，你是我神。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是的，主，我们称谢你，在今天早上里面，主，我们感谢你，主啊，你是配的赞美。哈利路亚！是的，主啊，主啊，再一次来带领我们，打开我们的属灵的眼睛，好让我们看见神啊，你的旨意。好让我们知道神啊，你在我们生命当中要做什么事。主啊，求你打开我们的眼睛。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开我的眼睛，让我看到天使天军，抽离的攻击，我要更坚定，信靠你。你是我的力量，你是我力量，你是我永远的拯救。你的右手施展能力，显出荣耀。只要有你在我左右，我并不惧怕，靠着你的圣灵，你的应许永远不放弃。只要有你在我左右，我并不惧怕。神啊，谁能像你至圣至荣，可颂可畏，施行奇事。哈利路亚！主啊，开我们的眼睛，开我的眼睛，让我看到天使天军，让我看到你，抽离的攻击，我要更坚定，信靠你。你是我力量，你是我力量，你是我永远的拯救。你的右手施展能力，显出荣耀。只要有你在我左右，我并不惧怕，靠着你的圣灵，你的应许永远不放弃。只要有你在我左右，我并不惧怕。神啊，谁能像你至圣至荣，可颂可畏，施行奇事。只要有你在我左右，只要有你在我左右，我并不惧怕。靠着你的圣灵，你的应许永远不放弃。只要有你在我左右，我并不惧怕。神啊，谁能像你至圣至荣，可颂
可为实行其事。让我们来宣告：谁能控告？谁能抵挡？我是神所拣选的，我是神所拣选的。谁能控告？谁能抵挡？我是神所拣选的，我是神所拣选的。谁能控告？谁能抵挡？我是神所拣选的，你是神所拣选的，我是神所拣选的。谁能控告？谁能抵挡？我是神所拣选的，我是神所拣选的。只要有你在我左右，我并不惧怕。靠着你的圣灵，你的应许永远不放弃。只要有你在我左右，我并不惧怕。神啊，谁能像你至圣至荣，可颂可畏，实行其事？再来一次。只要有你在我左右，我并不惧怕。靠着你的圣灵，你的应许永远不放弃。只要有你在我左右，我并不惧怕。神啊，谁能像你至圣至荣，可颂可畏，实行其事？神啊，谁能像你至圣至荣，可颂可畏，实行其事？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主啊，你配得赞美。是的，主啊，我们感谢你，主啊，只要你在我们的左右，我们不惧怕。哈利路亚！主啊，你就是我们的力量，就是我们的磐石。主啊，我们仰望你。主啊，我们不知道明天将是如何，但是神我们知道谁掌管明天。哈利路亚！主啊，你是掌管明天的主。哈利路亚！你是永不改变的神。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让我们安静在神的面前，来唱这一首歌。我生命中最渴望的一件事，切慕你，单单寻求你，用我全心全意，用我全力爱你，敬拜你，让你荣耀充满全地。我生命中最渴望的一件事，切慕你，单单寻求你，用我全心全意，用我全力爱你，敬拜你，让你荣耀充满全地。深深爱你，耶稣，深深爱你，耶稣，我爱你，超越生命中一切。深深爱你，耶稣，深深爱你，耶稣，哦，我爱你，耶稣。生命中最渴望的一件事，寻求你，单单寻求你，用我全心全意，用我全力爱你，敬拜你，让你荣耀充满全地。我生命中，我
我生命中最渴望的一件事，切慕你，单单寻求你，用我全心全意，用我全力爱你，敬拜你，让你荣耀充满全地。深深爱你，耶稣，深深爱你，耶稣，耶稣，我爱你，超越生命中一切。深深爱你，耶稣，深深爱你，耶稣，哦，我爱你，耶稣，深深爱你，耶稣，深深爱你，耶稣，深深爱你，耶稣，我爱你，超越生命中一切。深深爱你，深深爱你，耶稣，深深爱你，耶稣，哦，我爱你，耶稣。哈利路亚！弟兄姐妹们，让我们来开口，来赞美他，来敬拜他。哈利路亚！让我们大声来用方言来祷告。哈利路亚！是的，主啊，我们赞美你。哈利路亚！拉巴巴西吉利亚那哒哒哒哒哒，哦，拉巴巴巴西吉利亚那哒哒哒。主啊，我们爱你，主耶稣。主耶稣，我们很久没有来到你面前了。主啊，请你赦免我们。主啊，再一次来干净我们的心。主啊，帮助我们，主耶稣，我们有软弱的，主啊，你帮助我们，主耶稣，刚强我们的信心，哈利路亚，哦，哈利路亚，主，我们爱你，主耶稣，哦，教会需要你，哈利路亚，弟兄姐妹们需要你，主耶稣，哈利路亚，拉巴巴巴谢利利亚利利利亚，哦，拉巴巴谢利亚利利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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基利亚那拉巴巴巴西基利利亚圣灵啊。Bukara baba bashiri andara bashiri Iri andara baba bashiri Hallelujah Yesu Yesu Iri andara baba bashiri Hallelujah baba bashiri Iri andara baba bashiri Iri andara bashiri Hallelujah, Hallelujah， 更多的爱充满我们，哈利路亚。拉巴巴谢利利亚利，拉巴巴谢利利亚利利利利亚拉巴谢利利，哈利路亚。哈利路亚，达拉巴塞利亚，圣灵的火燃烧我们，哈利路亚，圣灵的火再次的燃烧我们，哈利路亚，燃烧我们恩典堂，哈利路亚，哈利路亚，主啊，复兴我们，复兴我们，刚强我们，哈利路亚，成为一个精兵，哈利路亚，成为祷告的精兵，哈利路亚，拉巴巴西基利亚，哈利路亚，拉巴巴巴西利亚，哦，复兴我们的心，哈利路亚，更多的爱你，主耶稣，更多的渴慕你，哈利路亚，拉巴巴巴西基利亚，哦，耶稣，耶稣，我们爱你，哈利路亚，深深爱你，耶稣，深深爱你，耶稣，我爱你。超越生命中一切，深深爱你，深深爱你，耶稣，深深爱你，耶稣，哦，我爱你，耶稣，深深爱你，深深爱你，耶稣，
深深爱你，耶稣，我爱你，超越生命中一切。深深爱你，耶稣，深深爱你，耶稣，哦，我爱你，耶稣，深深爱你，耶稣。深深爱你，耶稣，我爱你，超越生命中一切。深深爱你，耶稣，深深爱你，耶稣，哦，我爱你，耶稣。是的，主啊，透过诗歌说，主啊，我们要爱你。主啊，很多时候，主啊，我们唱的容易，但是主，我们做的不够。主啊，求你帮助我们，主耶稣，好让我们能够牢牢的记住，主啊，我们要一生来爱你，来到服侍你，主耶稣。主啊，我们要来到，再一次到被神啊，你来到感动我们，就是主啊，我们今天所唱的，主，我们要记住在我们心中里面，就是要一生来爱你，主耶稣。也向我们教会弟兄姐妹说，主，我们一生要爱你，主耶稣。哈利路亚，主啊，我们感谢你的真理，今天早上向我们说话。哈利路亚，主，我们感谢你，主啊，感谢你，主，将以下这个时间交托在神的手中。我们祷告，奉靠主耶稣基督圣名求 ，Amen， 哈利路亚。我们给主耶稣最大的掌声 ，Amen。弟兄姊妹，我哋有幾耐冇同主講，主啊，我深深嘅愛你。今朝有講開未啊？或者已經好耐冇同耶穌講，耶穌我深深愛你，讓耶穌我深深愛你成為我哋每日向主講嘅説話。Amen 嗬。好，呢個時候好唔好？我哋大家一齊起立，與弟兄姊妹一齊握手，説愛你，愛耶穌亦愛你。啊！開心見到你，弟兄姊妹，你受感講乜嘢説話？自由發揮你哋嘅恩賜啊！我哋前邊嘅弟兄姊妹到後邊啊！弟兄姊妹，姊妹同姊妹可以擁抱啦，嗬啊！感謝主啊！耶穌愛大家，我哋愛弟兄姊妹。當我哋彼此相愛嘅時候，別人就會認出我哋係主嘅門徒啦。我哋係一家人 ，Amen 嗬。今天早上歡迎每一位嗬。好，呢個時候。我哋進入第二個環節，就係我哋要接納奉獻。我哋冇忘記上帝嘅國度，我哋冇忘記我哋以愛嚟表達其中一個就係透過我哋金錢嘅投入好叫上帝嘅工作、上帝嘅事工唔會受到阻礙。我哋請今天早上嘅接待招待員到前嚟接納今天早上嘅奉獻因為上帝，我哋多謝讚美你。呢個時候，我哋對主嘅愛嘅回應，我哋遵守上帝你在聖經上嘅教導，就係我哋要將當立嘅11奉獻投入主你嘅家，使到主你嘅家有糧。上帝你亦會使到天窗打開，傾福於你嘅子民。主啊，你嘅話語係真實嘅，你嘅話語成為你嘅女兒們必要遵行嘅，因着我哋愛你，我哋深深嘅愛你。呢個時候祈禱神你賜福於手握着金錢，無論多無論少聖靈
與我哋同在，耶穌與我哋同在，天父上帝你嘅愛與我哋同在。我哋作出呢個奉獻，乃是帶出我哋嘅感恩嘅心，不是作難，不是勉強，乃是甘心樂意、開心嘅投入呢個奉獻袋，使到主你嘅家，使到主你嘅事工得擴展。多謝你，我哋同心嘅祈禱、感恩，奉耶穌基督嘅聖名求，Amen。弟兄姊妹如果係online 嘅線上轉賬嘅11奉獻或者其他嘅愛心奉獻就係 Public Bank 大眾銀行3184058407如果係我哋要奉獻在嗰個建堂基金信心營捐就係大眾銀行3184058310好今日係乜嘢日子已經報告開成幾個月啦。邊位？秋霞，秋霞好嘢秋霞，我仲未繼續講落去，已經家庭營去啦，係啦。今日就有65位參加營會嘅家庭營嘅弟兄姊妹出席啦，記得2件重要嘅事。第一點咧，其他細節我哋經常報告，我哋只係畫面睇到今日嘅講員。今日咧親眼見到我哋嘅營會嘅講員，不是聽，不是講，乃是親眼我先介紹我哋嘅家庭營會嘅講員，亦係今天早上嘅主日崇拜講員啦，就係梁新嬌牧師，有我哋掌聲同樣嘅，亦帶着一位天使揸車載送我哋嘅牧師在我哋嘅當中就係 Caroline 姊妹陣間咧呢位姊妹將會為主呈獻一首歌Amen 好啦記得係今日第一件重要嘅就係1點半我哋翻嚟教會，我哋集合。即使散會之後，弟兄姊妹去邊處打油唔好臨時記得打車油唔好行到半路記得車油。第二咧，弟兄姊妹肚餓，我想附近食啲嘢可以。最重要1點半我哋翻嚟，我哋做開個祈禱，我哋正出發，我哋有主嘅同在。有主嘅恩典與我哋一齊Amen 第二樣，我相信每一位營會嘅組員咧已經分為4組啦。你嘅組員、你嘅組長咧已經將呢3日2晚嘅流程已經放入開個 WhatsApp group， 係咪冇聲要轉放開未？好李安相信李安嘅青年人放開未放咗本人嘅都放咗啦。如果你睇到我哋一到咧係參觀土產呢個行程咧，每一位都需要去參加。先賣土產，唔似其他我哋平時嘅出發最後一日去賣土產，但係我哋呢一次嘅營會咧係第一日就係今日我哋去購買土產。弟兄姊妹，呢個鼓勵所有嘅弟兄姊妹一齊參加OK 係呢2點重要其餘嘅咧去到嗰處營會啦我哋會每一堂裏邊咧，我哋都會有重要嘅報告，我哋會帶出嚟俾弟兄姊妹嘅好啦。我相信大家都好緊張執衫秋夏執開未？執開啦OK 好啦，唔再浪費時間啦呢個時候呢我要介紹我哋今日嘅本堂嘅呢個特邀講員梁新嬌牧師咁梁新嬌牧師呢蒙恩得救響1978年，弟兄姊妹出世開未
1978年1981年咧就進入全職服侍，嗰個時候咧長老淨係信主2年啫，咁樣感謝主，響1984年咧就畢業，響呢個新加坡神召會嘅神學院。1997年咧就被按立啦，與陳約翰牧師結婚，響1985年到而今已經40年啦，擁有5位成人嘅孩子，2位外孫。牧師你仲好後生啊，呢個樣感謝主，好奇妙。正話招呼牧師嘅時候，牧師講1年前曾經嚟過我哋嘅當中，嗰個1年前呢，就丈夫響怡保神召會以馬內利堂講道，咁樣梁牧師咧就響我哋教會證道啦，1年之後即是今日啦，奇妙嘅就係呢位牧師，呢對牧師夫婦冇相約冇安排嘅，梁牧師就響佢哋呢度講道證道，丈夫陳約翰牧師亦響以馬內利堂講道，係冇相約，亦冇安排，亦冇講到嘅。臨尾正知道，因此咧，丈夫就買開火車票啦，就坐火車嚟啦。梁牧師咧就由呢位天使載佢嚟啦，唔同嘅交通工具，因為臨時咧就買唔到開火車票啦。無論如何，一切嘅發生唔係偶然嘅，有上帝美好嘅安排。Amen，Amen，成為弟兄姊妹，成為眾人嘅祝福嚇。好響199年咧就開拓芙蓉讚美聖所，另一句話係從士人班芙蓉到嚟我哋嘅中間嘅，一直牧養教會到而今啦。過去20年啦，好豐富啦。時常被邀請到唔同嘅國家講道，而且呢培訓教導。今年早上我哋好榮幸嘅，能夠親眼見到牧師在我哋嘅當中，亦係成為我哋嘅營會嘅講員，以及有一位天使與牧師一齊嚟到當中，亦服侍大家。好，呢個時候呢，我哋將掌聲歡迎2位先。首先呢，我邀請 Caroline 嚟作侍奉啦，嚟透過佢嘅歌聲，透過嘅音樂，將上帝嘅心聲傳達俾大家。Amen， 嚟掌聲歡迎 Caroline。各位牧師弟兄姊妹，早晨好。今日我就獻唱一首詩歌，歌名係《回到起初的愛》，希望呢首歌可以祝福大家。如果識唱嘅可以一齊唱。如
多謝。好聽冇啊？仲可以唱冇啊？你哋要求跟我哋去太平嘅 camp 啊？每一堂都唱一首歌好冇啊？哈利路亞，感謝神啊！我舊年1年前喺你嘅當中係咪有回音啊？我舊年嘅1年前喺呢度，1年之後大家好冇啊？好啊！我哋愛喺主入邊愛越嚟越進步啊！阿們啊！成長又愛進步，需要改變嘅地方要愛改變啊！你冇講我就係咁樣噶啦我哋愛改變，同呢個旁邊嘅人講，我哋愛改變，越改越好啊！越改越似我哋嘅耶穌基督，因為佢係美好嘅神。阿們啊！好今天早上與大家分享個主題呢，就係關於聖靈充滿嘅生命。請問恩典堂，我哋係咪一間聖靈充滿嘅教會？係咪啊？確定冇啊？你哋有冇俾聖靈充滿啊？有。上個主日就係上個禮拜係五旬節，聖靈充滿嘅主日所以今日咧，我當嚟大家分享聖靈充滿嘅生命係點樣嘅一個生命。因為咧，我哋愛追求俾聖靈充滿，好多時候咧係我哋講方言，我哋用方言祈禱，亦都有時經歷到好似聖靈降臨到我哋嘅生命，好似一啲人覺得好似有熱流或者一啲好特別嘅一個經歷但係真聖靈充滿嘅生活咧，或者生命咧，我哋今朝咧喺個神嘅話語嚟學習，嚟被提醒聖靈充滿嘅生命係點樣嘅一個生命。我哋一齊嘅嚟祈禱。親愛嘅主耶穌基督，我哋感謝你，因為係你自己嘅愛，你嘅聖靈今天早上吸引我哋嚟到你嘅聖殿，一齊嘅嚟敬拜，一齊嚟嘅讚美你。在呢個時刻，我哋愛領受你嘅話語，我哋祈禱聖靈親自嘅喺我哋嘅當中幫助我哋，凡有意嘅都能夠聽見你嘅聲音，向我哋說話。我哋嘅生命因着你嘅話語被更新，因着呢個話語，我哋蒙你嘅祝福，我哋嘅生命更加嘅活出你嘅美好。我哋感謝，我哋咁樣嘅祈禱係奉我哋主耶穌基督嘅名字，阿門。我哋一齊嘅睇今天早上嘅經文就係以弗所書嘅第5章18到21節18到21節，好唔好？我哋一齊嚟讀神嘅話語，一齊嚟，不要追究，那要被聖靈充滿，當用詩章、頌詞、靈歌彼此對說，口唱心和的讚美主。凡事要奉我們主耶穌基督的名，常常感謝父神，又當存敬畏基督的心，彼此順服。在呢段嘅經文嘅當中，我哋一齊嚟了解乜嘢係聖靈充滿嘅意思。然後咧就係聖靈充滿嘅生命
3件好重要嘅事啊，所以我哋先嚟了解聖靈充滿嘅意思。呢個聖靈充滿咧，呢個原文希臘文啊係 plero 啊 plero 嚇，呢個 plero 咧希臘文嘅呢個字根啊入邊咧帶着3重嘅意義。我哋嚟了解一下。第一個意思咧就係催逼啊，催逼嘅意思咧係個風充滿個船嗰陣時，個船咧就要被推動啊，好自然嘅嗬。佢要個風充滿，佢就推動，好似被催逼，我哋好多時候我哋講感動，聖靈感動，催逼我哋去做一件事啊。OK， 個聖經入邊咧，個路加福音嘅第4章第1節有記載，耶穌係被聖靈充滿，佢咧就被引到曠野，喺嗰度受魔鬼40日嘅試探。聖靈感動催逼耶穌啊，因為耶穌未出嚟嘅侍奉之前咧，佢嘅生命咧，我得到呢個嘅考驗。OK， 係我勝過魔鬼在佢生命嘅試探。所以第一個意思咧就係催逼感動。好多時候咧，聖靈充滿感動我哋。我覺到啦，我信耶穌48年嗬，好多時候聖靈感動我哋係催逼我哋啊，係奉獻嘅。我好多時候我自己嘅本身嘅經歷，亦都好多教會嘅弟兄姊妹佢哋嘅經歷。我一個姑仔啊，佢又信耶穌差唔多，好似我咁樣48-49年嗬。好多時候聖靈感動佢啊，佢就曉嚟奉獻祝福一啲嘅弟兄姊妹。當我哋喺呢個方面錢方面啊，我哋能夠被聖靈感動，聖靈響感動我哋響第啲地方催逼我哋去做一啲嘢，去為某一個人祈禱，或者係做每一樣嘅嘢。所以我哋愛順服，我哋愛跟住聖靈嘅感動催逼，好似我哋心入邊想去做一樣嘢，聖靈嘅催逼啊。第二個意思咧就係滲透啊，滲透。廣東話點樣講啊？滲透啊 ，OK， 就係好似一個嘅水面啊 ，OK， 海面係被個水啊滲透，成個去滿咗 ，OK。或者咧，如果我用我哋每一日嘅生活嘅比喻咧，就好似個肉俾個鹽滲透，或者咧我哋講鹹魚嗬 ，OK， 本來係新鮮嘅魚，但係因為個鹽係過咗一段時間嗰陣時咧，係滲透佢成個魚個味道，佢個性質，佢個保存嗰個狀態都改變嘅。所以當我哋講到聖靈咧嚟充滿我哋，係其中一個意思就係聖靈喺我哋嘅生命啊！我哋睇 next 啊，喺我哋嘅生命滲透我哋嗰陣時咧，我哋嘅思想方面，我哋嘅情感方面，我哋嘅甚至我哋嘅價值觀，我哋人生觀都要改變㗎，因為係要喺我哋嘅生命入邊啊，做一個更新改變個工作。我哋知道咧呢幾年啊，應該呢5-6年嗬響芙蓉之前咧，唔係芙蓉響吉隆坡之前響台灣啊，我都有去台灣參加過烈火特會啊，烈火特會啊 ，Fire Conference 好多人響個烈火特會嗰陣時啊 ，Fire Conference 嗰陣時，因為個聖靈亦都好大嘅運行，好多人聖靈充滿咧，哇！佢哋響嗰度敬拜神，嗰度讚美神，哇！真係覺到神嗰個同在，好強烈嘅同在啊！好多人係之後翻咗嚟之後咧，響台灣翻嚟或者響吉隆坡特會翻嚟，佢哋嘅生命冇咩好大嘅改變，因為咧係冇影許個聖靈繼續嘅嚟滲透佢嘅生命，改變佢嘅思想，佢嘅言語，佢嘅行為，所以真繼續聖靈充滿咧，係曉改變我哋嘅生命嘅，我哋嘅心思意念，我哋嘅甚至我哋嘅家庭生活，我哋言語，我哋嘅行為，我哋嘅性情，我哋嘅態度，生活都要改變嘅。OK， 第三個意思咧
比較多人認識嘅，就係關於咧掌管聖靈掌管我哋嘅生命。因為頭先我哋讀嘅經文講，我哋不要醉酒啊，酒咧要使人放蕩。係講愛俾聖靈充滿，所以佢嘅意思就好似一個人係飲酒，佢個酒精啊，曉影響佢，曉控制佢。平時係唔敢講嘅話，係唔敢做嘅一啲嘅行動啊、行為啊，係受到酒精嘅影響嘅時咧，曉做出嚟，曉講出嚟嘅。所以當我哋人被聖靈充滿嗰陣時咧，就係聖靈咧掌管我哋嘅生命，聖靈掌管我哋生命。我哋再睇翻呢節嘅經文啊，以弗所書第5章18節，佢講我哋要被聖靈充滿。呢個聖靈充滿係個真正嘅意思，唔係一次過嘅，唔係講 past tense 一次過嚟聖靈充滿，係個希臘文嘅語文嘅意思係不斷嘅被聖靈充滿嘅，不斷嘅愛被充滿，或者我哋自己不斷個俾聖靈充滿我哋。所以我哋要知道聖靈充滿咧，唔係我哋響一個聚會，哇，覺得聖靈好大個運行，我哋哇好興奮啊！我哋方言記得我哋大聲嘅嚟講方言。一啲人有好特別嘅一啲嘅經歷，我哋要知道聖靈充滿咧，唔係嗰一天嗰一次嘅特會，係我哋每一日嘅生命嘅當中，我哋都愛俾聖靈充滿我哋啊！嗰個意思，聖靈充滿係每一日每一時刻嗰個意思嗬。OK， 當我哋願意俾聖靈嚟掌管我哋嘅生命，就係我哋願意交出我哋生命嗰個意志，願意信服，願意嚟去做，掌管我哋，帶領我哋去做我哋需要做嘅。聖靈愛我哋做嘅，神愛我哋個做嘅。OK， 所以呢種嘅聖靈充滿咧，要改變我哋嘅生命，要影響我哋嘅生命，要使到我哋咧個生命咧係一直都一樣嘅，係不斷嘅被更新，不斷嘅被改變嗬。OK， 咁我哋點樣知道一個人真係聖靈充滿咧？呢一段經文咧，俾我哋睇到一個聖靈充滿嘅生命咧，有3個特徵啊。OK， 第一個咧就聖靈充滿嘅人咧，口中曉有讚美嘅。聖靈充滿俾我哋開始咧，我哋曉嚟讚美嗰一位拯救我哋嘅神，嗰一位嚟喺我哋嘅生命嘅當中俾我哋救恩，俾我哋喜樂。所以雅各書第5章13節講啊，我哋有喜樂嘅人，好自然嘅就曉歌頌嘅，就曉嚟讚美神嘅。耶穌形容啊，在我哋個腹中有活水嘅江河，曉湧流出嚟嘅。你喺心入邊充滿個喜樂，你個口啊就曉嚟讚美神啊。如果我哋喺教會一段嘅日子，但係我哋都唔識嘅，或者冇個渴慕嘅，我哋需要聖靈充滿，使到我哋個口中有讚美啊。OK， 歌羅西書嘅第3章16節啊，同埋呢個以弗所書係同一個時間寫嘅。我哋講監獄個書信嗬，係俾唔同嘅教會嘅，但係嘅意思咧好接近嘅。OK， 剛才我哋所讀嘅係講我哋唔愛醉酒，酒曉使人放蕩，我哋被聖靈充滿啊。OK， 呢度咧歌羅西書咧係咁樣講嘅，當用各樣的智慧，把基督的道理豐豐富富的存在心裏。係講我哋要用各樣嘅智慧，將基督嘅道理或者話講神嘅話語豐豐富富嘅存在我哋嘅心裏。就即是講咧，我哋要需要神嘅話充滿我哋嘅口，
充滿我哋嘅心，使到我哋嘅口嚟讚美神咯。所以我哋愛聖靈充滿，聖靈充滿咧，好多時候藉着有神嘅話充滿我哋嘅生命，我哋嘅口説出嚟嘅，我哋嘅口唱出嚟嘅係詩歌，係詩章、頌詞、靈歌，我哋唱出神嘅話語。讚美我哋嘅神，呢度亦都同我哋講咧，我哋嚟靈歌彼此對説，我哋口唱心和嘅讚美主。所以我哋讚美嗰陣時，好重要就係我哋嘅口唱，但係我哋嘅心同埋我哋嘅口係一致嘅，口唱心和。OK 嘅意思咧就係唔係口是。耶穌講有一個危機啊，就係我哋可以用我哋嘅口嚟讚美，但係我哋嘅心咧係遠離神嘅。所以我哋個唱詩，我哋嘅讚美非常重要。重要就係我哋嘅口唱咩？我哋嘅心係一致嘅，唔係我哋口唱緊，我哋口讚美緊，但係我哋嘅心咧諗其他嘅嘢。我哋個注意力咧係注意其他嘅嘢。我哋愛口唱心和，同你隔離嘅人講口唱心和。口入邊咧讚美，我哋嘅心咧係渴慕神，我哋嘅心係愛神，我哋嘅靈咧係回應緊神嘅。呢個我哋常常愛拉翻一時我哋嘅注意力啊，我哋好諗其他嘅嘢，我哋愛拉翻。而家我哋係讚美神，我哋愛神，我哋嘅靈嚟回應我哋嘅神。詩篇好多個經文同我哋講，我哋讚美神係應當嘅，係應該嘅。因為我哋嘅神係配得嘅。我哋睇詩篇嘅33篇嘅第一節，係講義人啊，你們應當靠主歡樂，應當靠耶和華歡樂。正直人嘅讚美係合宜的。即係講我哋係被神拯救嘅人，我哋係正直嘅人，我哋讚美我哋嘅神咧係應當係應該嘅，合宜嘅。所以我哋嚟到教會，我哋唔愛好似好孤寒咁樣啊，好吝嗇咁啊，唔肯開我哋嘅口啊。我哋愛盡量嘅口唱心和嘅嚟讚美我哋嘅神，因為個詩篇96篇。第1到第4節講我哋嘅神係配得嘅，我哋嘅神咧係當受極大嘅讚美嘅神。我哋愛向佢哋唱新歌，向佢哋歌唱，稱頌佢嘅名，傳揚佢嘅救恩，訴說佢嘅榮耀，佢嘅奇事，因為我哋嘅神係大嘅神。阿們。我哋好重要嘅就係我哋愛真神真拜，我哋嘅神係真嘅，我想我哋愛用好真實嘅嚟拜去。我哋知道咧，我哋好多我哋活在馬來西亞好多宗教啊，唔同個宗教。我哋有睇到一啲人或者你嘅朋友，佢哋係假神，不係真拜哦。我哋教會有一個姊妹好有趣嘅，佢做一個朋友，呢個朋友係佛教嘅。佢咧就帶緊我哋嘅姊妹咧去一個地方啊，去嗰度好似打坐咁樣、默想咁樣啊。咁我哋個姊妹就諗：哇！呢啲人啊，佢哋拜嘅係假神，但係佢哋咁虔誠啊！哇！一啲係7日，一啲係14日，一啲21日啊！佢哋喺嗰個地方嗰度，哇！嚟 meditation 啊！所以講：哇！我哋拜嘅係真神，我哋嘅耶穌係真嘅，我哋。做乜嘢？我哋基督徒好似當真神，好似當係假咁樣嘅，嚟黐黐猜猜咁樣嚟敬拜神咯。所以佢個朋友嘅行為啊，激勵到佢啊！哇！我哋信嘅耶穌係真嘅，我哋嘅敬拜，我哋嘅讚美係愛非常嘅積極，非常嘅正面，非常嘅真實嘅嚟敬拜神。所以求神幫助我哋每一個基督徒。我哋所相信嘅係真嘅神，所以我哋愛好真實嘅，我哋嚟
讚美係，因為一個被聖靈充滿嘅人係一個有讚美嘅。我哋嘅口時常好容易嘅就發出讚美嘅聲音。阿們。不但響教會啊，不論係響教會，或者我哋響家中，或者我哋揸緊車，或者我哋做緊家務，我哋個口要常常嘅嚟讚美我哋嘅神。阿們。第二點咧，一個聖靈充滿嘅人咧，係凡事感恩嘅，凡事要奉我們主耶穌基督嘅名嚟常常嘅嚟感謝父神。所以一個聖靈充滿嘅人係一個曉得感恩嘅人。幾時感恩呢？呢度講凡事，咩事咧？係凡事。幾時咧？常常嚟感謝我哋嘅父神。我哋亦都從我哋嘅中文嘅文字，我哋知道一個感恩嘅人就係一個知足嘅人哦。知足就好感恩。所以好多基督徒點解唔識感恩呢？因為佢哋唔知足。所以我哋愛培養我哋嘅生命，我哋愛養成一個好感恩嘅生命。OK，就係咧，我哋愛知道一切都係恩典嚟嘅。OK，我哋睇 next 啊，一切都係恩典嚟嘅，在我哋嘅生命嘅當中嗬，我哋愛睇得到，我哋所有嘅一切都係我哋嘅天父。即係我哋嘅主耶穌基督賜給我哋嘅一個唔曉感恩嘅人嗬，因為佢覺到一切都係佢嘅努力，一切都係靠自己賺到或者得到嘅。但係一個感恩嘅人，佢知道咧，我今日成為點樣嘅人，我今日得到呢啲嘢，都係因為神嘅恩典。佢係一個曉得感恩嘅人。一啲人好容易嘅，就係成日睇到自己嘅冇，自己嘅缺乏，睇到別人有嘅嘢，佢亦都唔曉感恩，佢好埋怨嘅，佢覺得做咩我冇嘅。所以我哋要做一個感恩嘅人，培養成為一個感恩嘅人，就係少比較，人比人。所以咧，我哋愛仰望我哋嘅主，少啲比較，多啲嚟數算神嘅恩典。你可以講阿們咩？阿們啊！數算神嘅恩典，不可以忘記神嘅恩典。呢個詩人都係咁樣提醒自己噶。佢講我稱頌佢嘅神，不可以忘記佢嘅恩典，所以多啲數算佢嘅恩典。我哋喺我哋嘅困難嘅當中啊，我哋愛相信我哋嘅神係仍然啊掌管啊。我哋知道聖經好多嘅人物，佢哋經過好多個困難、好多個挑戰、好多個試探、好多個憂惑，但係咧佢哋相信神掌權在佢哋嘅生命嘅當中，所以佢哋可以做一個感恩嘅人。我哋知道約瑟係經過好多被出賣、被冤枉、被忘記，但係咧最尾佢都係講感謝神。響人嘅意思愛害我，但係神咧係有更美好嘅旨意。雖然我被賣到埃及，但係我被保存到今日嚟講，係為咗愛救好多嘅人，去幫助好多嘅人，所以求神幫助我哋，在困難嘅當中，我哋要睇到神依然與我哋同在，神依然掌權，神依然喺嗰度去做一個好奇妙嘅事，係超過我哋所能夠想象，超過我哋所能夠明白嘅。好多時候係事情過後咧，你睇翻轉頭嗰陣時咧，哇！你就講。真係感謝神，阿們。所以在困難嘅當中，我哋依然要相信神。我哋亦都培養一種嘅態度，一種嘅習慣，就係咧，我哋遇到事情，我哋用感恩代替埋怨。我哋嘅自然嘅生命、舊我嘅生命，我哋遇到事情咧，我哋好容易埋怨，好容易揾人嚟怪啊！但係而家我哋在耶穌基督入邊，我哋係新造嘅人，聖靈充滿嘅生命就係我哋曉感恩。阿們啊！有一個查經
解釋聖經嘅人係嗌做 Henry Matthew 啊，或者 Matthew Henry 啊。有一次咧，係俾人哋打劫佢嘅錢。咁當日晚上佢就寫日記，佢有5件事去感謝神。佢個錢俾打劫，但係有5件事係愛感恩。係我係第一次被打劫。第二係講嗰個人搶我嘅錢，但係冇傷害我身體，值唔值得感恩啊？第三係講佢搶咗我一部分個錢，但係我唔係搶晒我所有嘅錢，因為我屋企仲有錢。OK。第四係講係人哋搶我，唔係我搶人哋。你知唔知道一啲人係咪好中意搶女啊？但係因為佢環境逼到佢一個地步，佢又冇其他嘅方法啊，佢就諗到去搶人哋嘅嘢啦。佢講係人哋搶我，唔係我搶人哋啊。但係唔係講人係不可靠嘅，但係神永遠都係信實可靠嘅。錢包俾人哋搶咗，但係佢好多事情可以感恩，呢個就係聖靈充滿嘅人咯。聖靈充滿嘅人唔係去幾百拉祈禱好長，幾百拉大聲嘅嚟方言，唔係啊，係唔係一個感恩嘅人。我記得咧，我應該係8年前啊，我喺英國嗰陣時啊，我個錢包啊都係唔係俾打劫啦，係俾偷啊。因為我放個 backpack 啊，疏忽啊 ，OK， 俾人家俾手扒咗嗬。咁樣我嗰個時刻啊，我都係喺嗰度諗，我有咩值得感恩嘅咧？我都要諗到幾件事我要感恩。咁第一咧，我唔係喺英國嗬，跌傷啊，或者忽然間中風啊，忽然間心臟病啊，係遇到唔係好順嘅事啦，就係俾人家偷咗我嘅錢包啦。但係我身體冇事，錢係身外物嘛。我講感謝神。第二咧，係攞我個錢包啊，但係我 passport 啊係放另外一個錢包喎，所以攞咗係冇攞到我 passport， 所以我就係可以翻嚟喎。如果唔係我去 embassy 啊，去整一個新嘅 passport 啊，整個 document 啊，都好需要時間嘅。第四咧，我就講哇，感謝神哦，嗰個係我嘅 Europe tour 最後嘅一日。你諗下，如果係第一日嘅話哇就個情況就唔一樣啊嚇！第一日你被扒咗，你嘅心情啊，and then你嗰啲錢啊冇咗嘛哇！你點樣去 carry on 啊，都唔一樣噶嘛。所以嗰個係我成個行程最後一日，所以我講感恩啊咁樣啊。所以我哋遇到乜嘢事都好啊，聖經講我哋凡事 ，OK， 我哋要靠着我哋主耶穌基督，常常感謝我哋嘅父神。哈利路亞！一個聖靈充滿嘅生命係一個感恩嘅生命 ，OK？ 所以感恩唔係因為我哋嘅人生好完美，乃是因為在我哋唔完美嘅人生嘅入邊，我哋睇到神嘅恩典。我哋感恩唔係因為我哋嘅生命或者我哋嘅生活冇風浪啊，乃是咧在風浪嘅當中啊，我哋相信我哋嘅神係良善嘅，我哋嘅神係信實嘅，阿們。保羅教導我哋，甚至我哋嘅祈禱啊，都係帶着感謝嘅。係講啊，應當一無掛慮，只要凡事藉著禱告、感謝 ，OK， 仲有咩啊？祈求、感謝 ，OK。將我哋所有嘅告訴上帝，告訴我哋嘅神。所以我哋嘅甚至我哋祈禱事情未發生我哋都係獻上感謝，因為我哋知道我哋嘅神曉做工嘅，我哋嘅神曉供應嘅，我哋嘅神曉醫治嘅，我哋嘅神曉保守嘅，我哋嘅神曉帶領嘅，我哋嘅神曉幫助我哋嘅。Amen。第三個
一個被聖靈充滿嘅人嘅生命咧，就要活出謙卑同埋信服，謙卑同埋信服。當我講到一個人被聖靈充滿，佢係一個讚美嘅人，就係佢同埋神嘅關係，佢對神嘅關係係一個讚美嘅一個關係。當我講到一個聖靈充滿嘅人係一個感恩嘅人，係呢個人嘅佢本身係個態度，佢本身係個生命係一個感恩嘅人。第三咧，一個聖靈充滿嘅人咧係一個謙卑順服嘅人，係對人係與人嘅關係係一個謙卑一個順服嘅一個生命。即是講呢個人佢願意放低佢嘅權力，願意放低佢嘅權力啊。OK， 因為聖經同我哋講啊，做到呢個21節嗰陣時，係講我哋又當存敬畏基督嘅心，彼此嘅嚟順服。當我哋敬畏我哋嘅主，我哋就願意嚟順服。一個聖靈充滿嘅生命係能夠活出基督嘅生命啊！響馬太福音11章嘅29節，耶穌係講：我心裏柔和謙卑，你們當負我嘅軛，學我嘅樣式，這樣你們心裏就必得享安息。左邊有好多基督徒喺你心入邊係冇平安嘅，心入邊成日好亂嘅，心入邊成日囉囉攣啊，心入邊好多憂慮嘅，好多焦慮嘅，係因為我哋冇向我哋嘅耶穌基督學佢嘅生命，佢嘅樣式。我哋嘅耶穌基督係一個謙卑順服嘅生命，所以保羅咧響腓立比書第2章，佢講我哋愛以有耶穌基督嘅心為心，有耶穌基督嘅心為心。耶穌基督嘅心就係謙卑，就係信服嘅。所以如果我哋有呢個謙卑信服，我哋嘅心就安息。我哋有 peace， 我哋有 rest。如果我哋愛心入邊有平安，好多時候我哋追求平安，平安就係我哋有呢個生命謙卑信服嘅生命。我記得我聽到一個牧師啊，係咁樣嘅分享啊，佢講佢決定喺我嘅生命入邊去放低呢3個 rights， 我哋中文講權力，我個 rights， 我個權力。喺我第一，我放低我發脾氣、好撞火嗰個權力。Right to be angry， 喺我放低個 right to be angry。好多時候我哋咩唔順啊，或者人家講咩嘢，我哋好容易做嬲。喺我放低個嬲個權力。第二係講我放低俾人哋感激我個權力。Right to be appreciated。因為我哋人咁樣，我哋做咗咩嘢我哋好想人哋曉 appreciate 我哋，人哋曉感激我哋，曉多謝我哋，曉睇到我哋。人哋冇咁樣做嗰陣時，冇咁樣話多謝我哋appreciate 我哋講我哋嘅好我哋又覺得哇，你哋都唔睇中我嘅，你都冇睇到我個付出嘅。我哋個態度，我哋個心就唔一樣咯。所以我哋知道我 plan 咗個 camp 好多人好多個付出嘅個 camp committee 或者一啲嘅組長你好多個付出，你好多嘅做，但係我哋愛學習。如果有人 appreciate 我哋，有人感激我哋，感恩我哋，哈利路亞。如果冇人感激我哋，冇人感恩我哋哈利路亞。點解咧？因為聖經講我哋嘅神佢係紀念，佢係記得我哋嘅付出嘅，係唔要忘記我哋嘅付出嘅。阿們，嗰個就 OK 咗咯。我哋嘅神都冇忘記，我哋嘅神都紀念我哋嘅付出。第三呢個牧師講我放低一個 right 就係認為自己每一次都係啱嘅，每一次都係對嘅。I put down my right to be right all the time。
有時我哋覺到只係我哋對嘅，其他人都係錯嘅，因為我放低呢個權力。如果我哋真係啦，放低呢個撞火嘅權力，俾人哋感激嘅權力，甚至認為自己每一個時刻都係對嘅權力，你可以想像下，我哋嘅生命完全唔一樣，我哋家庭嘅生活唔一樣，我哋教會嘅生活都係唔一樣。好多時候我哋嘅家庭又好，教會又好，公司又好，機構又好，任何嘅團體，好大嘅問題係乜嘢咧？驕傲。好大嘅問題係咩咧？自私、自我中心，對嗎？哇！你講話得罪我喎，哇！你講呢個我唔中意喎，怎麼都係我。所以求主幫助我哋，聖靈充滿嘅生命咧，係能夠帶出愛，帶出謙卑，帶出順服，帶出合一嘅。響家庭或者我哋嘅小組嘅關係，教會，如果發生意見唔一樣、衝突、爭執有邊個先道歉咧？好多時候我哋諗下個錯嘅人先道歉咯，因為係錯多嘛，所以道歉咯。我講俾你聽，邊個先道歉啊？係嗰個謙卑嘅人，係嗰個成熟嘅人，係嗰個好注重呢個關係嘅人，係先道歉。所以求神幫助我哋，我哋係咪嗰個謙卑嘅人咧？我哋係咪嗰個成熟嘅人咧？我哋係咪嗰個好睇重呢個關係嘅人？我哋就因為我哋愛維持、愛保持嗰個合一、嗰個關係，我哋願意放低自己，我哋願意嚟道歉。腓立比書第2章講到我哋嘅耶穌基督本來係同埋神係同平等嘅，但係佢願意放低，佢願意成為人，道成肉身嚟到呢個世界，成為一個人好多個限制嘛。人咧係願意為我哋人個罪死，而且係一種好卑微嘅死，就係被釘在十字架。被釘在十字架差唔多係成身係赤裸裸嘅，差唔多冇隱藏嘅，赤裸裸的耶穌為我哋擔當，為我哋受咗呢啲嘅羞辱，我哋願唔願意以耶穌基督嘅心為心，謙卑順服嘅生命，就係一個聖靈充滿嘅生命。聖經講咧，我哋愛彼此嚟順服。OK， 在第21節佢講，我哋當存敬畏基督嘅心，彼此嚟順服。彼此順服嘅意思，next 就係咧，我哋要學點樣嚟尊重別人，看別人比自己強。我哋願意聆聽，我哋願意嚟包容。求神俾我哋知道，我哋係聖靈充滿嘅教會，就係我哋學習彼此嚟順服，彼此嚟尊重，願意去包容好多時候同我哋唔一樣嘅人。阿們啊！所以我哋睇我哋嘅結論。OK， 一個聖靈充滿嘅生命就係被聖靈嚟管理。OK， 聖靈充滿3個意思一個咧就係被催逼、滲透、掌管。被聖靈嚟管理，唔係我哋嘅情緒，唔係我哋嘅慾望。OK， 被聖靈充滿嘅生命咧，
有3個特性啊。第一就係有讚美嘅生命，我哋嘅口中常常有敬拜，因為有神嘅話語，我哋嘅口中講出嘅係恩言，係神嘅話，唔係埋怨嘅話，唔係批評論斷，唔係是非，係讚美，係敬拜，係有神嘅話。一個聖靈充滿嘅生命咧，係一個感恩嘅生命。幾時感恩呢？好多時候人係在神成就咗好美好嘅事，我哋喺教會，我哋講見證，我哋感恩，我哋感謝。但係超過神成就美好嘅事情喺我哋嘅生命，我哋感謝感恩。就算我哋喺我哋嘅苦難，甚至向我哋生命嘅風浪嘅當中，挑戰嘅當中，我哋亦都可以有一個感恩嘅生命。所以呢度講咧，在任何環境，聖經入邊講，保羅同埋西拉，佢哋喺監獄，唔係因為做錯事啊，係因為佢哋傳福音，佢哋被關入個監入邊。但係在嗰個時刻，佢哋都係讚美神，佢哋都係感謝神。點解咧？佢哋講我哋感謝神，神俾我哋咁樣嘅機會，俾我哋咁樣嘅榮幸，我哋能夠為着福音嘅緣故，為主嚟受苦。哇！佢哋感恩咧。聖經好多例子啊！嗰啲人佢哋喺個挑戰嘅入邊聖經入邊講嗰個舊約嘅聖經啊，約沙法呢個王，當佢知道嗰啲四周圍啲國家嚟攻擊佢嗰陣時，先知嚟俾佢一啲嘅指示，講你派一班嘅人喺個前面，佢哋喺嗰度讚美神，喺嗰度敬拜神，喺嗰度感謝神，神就好做工噶啦，你哋都唔使打仗，神就為你嚟勝過一切嘅仇敵，佢哋嗰個攻擊。有一個姊妹去生咗個仔啊，響7個月入邊，佢個仔生出嚟嗰陣時咧，少過1公斤啊 ，less than 1 kg 啊，係900 gram， 好細啊，因為唔足月嘛，差唔多係7個月，6個幾7個月啊，所以咧，佢每一日喺度問佢嘅老公啊，冇試過咁勤力祈禱噶，哇，好多個鐘頭祈禱啊，好多日都係咁樣喎。嗰個 BB 都冇咩大嘅進展啊，亦需要個 ICU 響嗰個 incubator。有一日咧，聖靈就感動佢，聖靈充滿佢喎，就同佢講：你感謝啦，你感恩啦，去順服啊，去順服聖靈嘅充滿啊，聖靈嘅感動。哇！佢就喺嗰度感謝神，喺嗰度讚美神，哇！同埋佢老公喺嗰度，哇！神啊，多謝你俾我一個生命，俾我一個仔啊！你信得過我哋啊！我哋相信你，你一定好能夠喺我哋嘅環境嘅當中，你一定能夠成就你自己嘅旨意。感謝你主啊，感謝你神啊，我哋感謝你，一直嘅感謝，一直嘅感恩嗬，好奇妙噶。之後咧，又接到一個電話喎，醫院打嚟噶，講你個 BB 啊，佢而家可以唔用嗰個管啊，都要呼吸咗啦，啊個管就攞出嚟啦，就過咗幾個禮拜啊，咁細個 BB 過幾個禮拜，你可以喺個 incubator攞出嚟，啊過咗3個月啊，就可以出院咗。所以好多時候，我哋唔可以以為在環境好順嗰陣時，神又祝福我哋嗰陣時，又有錢啊，又有健康啊，又有物質啊，神醫治我哋啊，我哋又感謝神。在我哋面對挑戰嗰陣時，我哋能夠有咁嘅信心，相信神依然與我哋同在，
神依然能夠幫助我哋，俾我哋恩典，俾我哋力量，俾我哋勇氣，我哋能夠經過呢個嘅困境。如果我哋有咁樣嘅信心，我哋就可以喺咁樣嘅環境入邊，我哋可以感謝神，感謝神。神你係何等嘅信實，你俾我機會能夠喺咁樣嘅環境入邊，能夠經歷到你。因為當我哋經歷到神嗬，我哋就認識神。我哋知道神嘅名有好多嘅嗬，但係你冇經歷，你唔知道耶和華以勒點樣供應，你都冇試過。你有缺乏嗰陣時，你感謝佢，感謝神，你係耶和華以勒，你一定要供應我，你一定要為我預備嘅。等你經歷到係真係供應你，係真係為你預備喎，哇！你就好真實嘅知道，哇！我哋個神係一個供應嘅神，係一個預備嘅神。你病入邊嗬，你相信，你感恩，我哋嘅神，你係醫治嘅神，感謝你，你個話安定在天，永不改變嘅。我相信你，我相信你，我個身體軟弱，但係我感謝你，你係信實嘅，你係可靠嘅，你一定要幫助我嘅。或者你經歷到神醫治你，嗰個耶和華拉法，哇，就係你親身嘅經歷。我哋嘅神係醫治嘅神，所以每一次我哋生命經歷到一啲嘅困境、軟弱或者缺乏，就係我哋能夠經歷神，我哋能夠親身嘅能夠認識神嘅美好嘅時光，唔可以輕易嘅俾呢段嘅時光過去，因為我哋能夠經歷到我哋嘅神真係好真實、好信實、可靠嘅，與我哋同在嘅，保守我哋嘅，你嘅恩典每一日都係夠用嘅，所以我哋能夠嚟感謝我哋嘅神，在任何環境信靠我哋嘅神，一個聖靈充滿嘅生命。親愛弟兄姊妹，係一個謙卑順服嘅生命。我哋好睇到一啲人嘅生命佢遇到好多個風波，好多嘅挑戰，好多嘅困難。一時候咧係因為神愛塑造，神愛塑造，神愛培養呢個人嘅生命，以後我使用佢，感謝神啦嗬。但係有一啲時候咧，喺呢個人係個生命好剛硬神愛破碎佢。所以當我哋學習謙卑，喺神嘅面前自卑，或者係謙卑自己信服神影響我哋經過嘅環境，或者一啲嘅人際關係你真係要經歷到心入邊有嗰個平安，亦都喺咁樣嘅環境嘅當中，你嘅生命被塑造要越嚟越結出聖靈嘅果子，越嚟越發出耶穌基督馨香之氣。求神幫助我哋謙卑順服，我哋嘅屋企更有個愛，更多嘅有嗰個包容，嗰個合一。喺我哋嘅家又好，喺我哋嘅教會，我哋嘅做小組，我哋願意嚟彼此嘅相愛。唔容易相愛嘅因為個個人都有自己嘅特質自己嘅性格我哋有好多嘅謙卑，好多嘅愛，耶穌基督嘅愛，幫助我哋有嗰個好寬闊嘅心寬闊嘅心係
包容，亦都去成全我哋身邊嘅人。阿們。求神興起我哋嘅恩典堂，一個聖靈充滿嘅一間教會，常常有讚美，常常聽到弟兄姊妹好感恩。我哋嘅關係咧又好和諧，因為大家都學習緊謙卑，大家都學習緊順服。阿們。聖經入邊形容啊，在使徒行傳第2章，就因為教會有聖靈充滿，活出咁樣嘅生活啊！哇，吸引外邊嘅人咧，佢哋覺得哇，呢一班人好唔一樣喎！哇，呢一班人哦，有嗰種嘅愛，呢一班人有嗰種嘅讚美，嗰種好喜樂嘅生命。呢一班人佢哋彼此幫助嘅，因為大家都好謙卑、好順服嘅。外邊嘅人好羨慕㗎，佢哋都想有咁樣嘅團契、咁樣嘅團體嘅生活，佢哋要被吸引嚟到我哋個當中。阿們。好多時候唔係我哋嘅口傳，係我哋嘅生命活出聖靈充滿嘅生命。阿們。同你旁邊嘅人講，我哋一齊嘅嚟加油，我哋一齊嘅嚟學習。OK， 在一個時刻咧，我哋喺我哋嘅座位，我哋站立起嚟，哈利路亞！我哋一齊嘅嚟祈禱，我哋一齊嚟仰望神，哈利路亞！希利安達拉巴山達拉巴希利利安達拉巴，希達拉巴巴巴巴山達拉巴希利利安達拉巴，基利安達拉巴希達拉巴山達拉巴希利利安達，哦達拉巴巴巴巴山達拉巴巴巴。伊利安達拉巴山達拉巴西利安達，我每一個人都開聲嘅嚟祈禱。西利安達拉巴巴巴巴巴，哦達拉巴巴巴巴山達拉巴巴巴拉巴，伊達拉巴西利安達拉巴山達拉巴，伊利安達拉巴山達拉巴西利安達，哦達拉巴西利安達。Oh, ra ra ba shi ra ra ba sande. Oh, ra ra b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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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han ra ra ba si di ande. Oh, ra ra ba shi ra la ba ba ba. Oh, ra ra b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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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a ba ba ra ba ra ba ra ba sandai. Hallelujah, hallelujah, hallelujah. 今日如果你有帶着一啲嘅你需要祈禱嘅，我喺呢度，我願意嚟為你祈禱。可能我哋當中有一啲人係你而家面對緊一啲嘅困境啊，你睇唔到個出路啊，但係神今日向你說話，你唔愛埋怨，你愛感恩。喺呢個環境入邊揾一啲嘢嚟感恩，神喜悅你嘅生命，神就會為你開路，神就會嚟幫助你。哈利路亞！你需要祈禱咧，你馬上嘅，我快快嘅嚟到前頭。哈利路亞！哈利路亞！我哋嘅神係在這裏，去願意幫助我哋。哈利路亞！希利利利安達，哈拉巴巴巴巴巴，希拉拉巴山達拉巴，希利利安達。哦，拉巴，我請我哋嘅團隊啊，可以或者帶輕聲嘅帶我哋一個敬拜嘅歌。哈利路亞，是個啦啦啦的安達拉巴西。我生命中最渴望的一件事，切慕你，單單尋求你，用我全心全意，用我全力愛你，敬拜你，讓你榮耀充滿全地。我生命中最渴望的一件事，切
切慕你，单单寻求你，用我全心全意，用我全力爱你，敬拜你，让你荣耀充满全地，深深爱你，耶稣，深深爱你，耶稣，我爱你，超越生命中一切，深深爱你，耶稣，深深爱你，耶稣，哦，我爱你，耶稣。我生命中最渴望的一件事，切慕你，单单寻求你，用我全心全意，用我全力爱你，敬拜你，让你荣耀充满全地，深深爱你，耶稣，深深爱你，耶稣，我爱你，超越生命中一切，深深爱你，耶稣，深深爱你，耶稣，哦，我爱你，耶稣，深深爱你，耶稣，深深爱你，耶稣，我爱你，超越生命中一切，深深爱你，耶稣，深深爱你，耶稣，哦，我爱你，耶稣。生命中最渴望的一件事，切慕你，单单寻求你，用我全心全意，用我全力爱你，敬拜你，让你荣耀充满全地。我生命中最渴望的一件事，切慕你，单单寻求你，用我全心全意，用我全力爱你，敬拜你，让你荣耀，深深爱你，耶稣，深深爱你，耶稣，我爱你，超越生命中一切，深深爱你，耶稣，深深爱你，耶稣，哦，我爱你，耶稣，深深爱你。深深爱你，耶稣，深深爱你，耶稣，我爱你，超越生命中一切，深深爱你，耶稣，深深爱你，耶稣，我爱你，耶稣。深深爱你，耶稣，深深爱你，耶稣，我爱你，
一切。深深爱你，耶稣，深深爱你，耶稣，我爱你，耶稣，我爱你，耶稣。哈利路亞，哈利路亞，哈利路亞。阿爸父啊，我哋多謝你，因為你差你嘅聖靈嚟到我哋嘅中間，我哋嘅靈需要更新，我哋嘅思想需要被更新。聖靈啊，我哋多謝你，因為你嚟充滿我哋嘅心，嚟到教導我哋，提醒我哋。喺我哋嘅生命嚟引領我哋，賜我哋嘅力量，從上頭嚟嘅恩膏。主啊，我哋多謝你，多謝主你嘅愛，你無限嘅愛。主耶穌，多謝你俾我哋生命有機會經歷你。喺我哋日常嘅生活，你用你嘅真理嚟教導我哋。被聖靈充滿嘅，被聖靈引領嘅生命係同你嘅關係係好嘅，係健康嘅，使到我哋嘅心裏滿有主你嘅平安，滿有主你嘅喜樂。主啊，我哋可以開聲嚟到讚美你。主，我哋多謝你，就係因為有聖靈充滿我哋。我哋明白乜嘢叫人生嘅知足。主啊，我哋凡事謝恩。你俾我哋嘅心裏邊學到感激，你俾我哋嘅心裏邊充滿主你嗰種平安，你嗰種喜樂，你嗰種愛喺我哋心裏邊流露出嚟。有你聖靈引領嘅生命。主啊，我哋曉得全謙卑嘅心嚟到敬畏你。當我哋敬畏你嘅時候，主你嘅生命嘅恩喺我哋生命裏邊有你嘅恩寵。主啊，多謝你，你教導我哋彼此相愛，彼此造就，彼此鼓勵，彼此包容。主啊，當我哋學到謙卑嘅時候，我哋知道主呢個係你喜悅嘅，因為我哋睇到自己係一無所有，係因為主你嘅恩典喺我哋嘅生命，我哋今日係好得取，可以講我哋蒙恩蒙福。你教導我哋要多成為別人嘅祝福，教導我哋嘅生命要影響，帶出一個見證。所以你賜聖靈喺我哋嘅生命裏邊，使到我哋無論在我哋家，在我哋嘅工作上，在我哋嘅學業上，或者在我哋嘅朋友之間，我哋嘅親戚之間，我哋嘅生命會影響生命，我哋嘅生命會成為多人嘅祝福，榮耀你嘅聖名。主，我哋多謝你，多謝你嘅教導。你要我哋嘅生命係被聖靈引領嘅，唔係被肉體引領嘅，使到我哋結出聖靈嘅果子喺我哋每個人嘅生命。主，我哋多謝你，多謝主你，因為你是配得一切嘅。主，多謝你嘅真理，多謝你嘅說話。今朝早上祝福每一位弟兄姊妹今日喺一度嘅，站喺呢度嘅。我哋與我哋家人係屬於你嘅，永遠跟從你嘅。主，多謝你，我哋咁樣祈禱奉靠耶穌基督聖名，阿們，阿們。上帝賜福你哋啊！弟兄姊妹有去營會嘅，記得最遲1點半就要翻嚟教會樓下嗬。最遲1點半啊！如果你1點3翻嚟嘅係好事，大家心理準備啊！上帝賜福你哋。